兄。咁咧就係頭先咧，我啱啱咧就係有一樣嘢就係我疏忽咗嘅。除咗阿何英提嗰個問題咧，阿陸生好似未同我哋表達佢嘅呢啲嘅高見我哋，好唔好啊？陸生，因為阿何英提一提，請出嚟，多謝你，因為要靠你後面多多指導我哋。巴士嘅嗰個講啊，快啲嘅。咁啊，我姓陸嘅，咁啊做推廣，咁咧推廣咩咧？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咁呢個咧就好熱門，但係咧嗰時我哋10年前推廣嘅時候咧，就冇人知嘅，係咪為非作歹咁啊？咁啊講笑。咁咧就我覺得咧，我之前阿鄧生揾我嘅時候咧，我話過嚟聽下講下開下會咁喎，了解下啫。咁啊後來我今日坐咗成日喺度睇咧，我就覺得個前輩吸引，前輩好吸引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做文化推廣喺學校咧，好多時用啲唔知咩媒體去講，咁你講歷史咧好枯燥噶嘛，講兩下瞓晒覺。咁因為通過前輩或者通過唔同朝代嘅前輩講唔同朝代嘅歷史變更咧，呢個好有效喎。因為佢起碼知道幾多兩銀，你幾時就幾多兩銀找，點樣找數嘅咧？啊，因為以前真係實體嘅，後來就用啲票據啦，即係到清代就我叫票據都唔使點真係實錢嘅啦。咁嗰啲過程裏面咧，幾多兩銀，幾多錢咧？嗰個錢幣裏面啲歷史嗰個會唔會嗰啲出處？呢位馬生話好嘢啫！我又好似你以前咁樣，早800歲嗱，我買好多呢啲錢幣翻嚟啦。咁咧即係所以呢個一講嘅時候咧，學生會投入。咁我覺得呢個如果係做嘅時候咧，呢個博物館嗱，我喺銅鑼灣，大家知道有個係呢個火龍館，好細嘅啫。個面積真係仲有幾層啦人哋啊，但係佢一層都好細嘅啫，細嗰度。如果你有個博物館喺度咧，揾學校嚟參觀咧，呢個好好處，因為擺到唔同嘅錢幣，俾你講咗唔同，就周朝係嘛？周朝開，因為先講咧就係其實夏朝又好，商朝嘅祖父都好咧，都係叫做貝幣嘅。貝幣即係貝殼但係咧係你要去到商朝尾咧，先至有嗰啲叫做寶幣金屬嘅。因為嗰時先鑄銅先有技術啦。咁一陣間咧我會請陸生咧睇睇，其實你所講嘅咧，我哋嗰個歷史就根本喺晒度。一頁嘅啫，你而家可以講就係講錢幣路落嚟嘅，亦都喺樹仁大學咧，我哋會講呢一個咁嘅關係。所以咧，呢個博物館民間博物館咧有個好處就係，都係可以匯集咗一啲即係民間嘅力量啦，又唔使去到政府嗰啲就好多即係都門檻啦。咁呢度係可以做咗係學校咧，可以都嚟，同埋學校咧而家有啲希望就係話，你校長就知道啦，有好多時候咧要佢哋出嚟嘅。要學生出嚟就唔係要我哋帶入去學校嘅，咁佢帶出嚟嘅時候咧，第一佢可以帶啲學生出嚟做活動，有個地方講，有個講座或者有啲類似嘅工作坊做啲嘢咧，其實呢個都係好嘅，我覺得呢個幾好。咁第二咧就話我識得個朋友，即係唔係自己識得，佢咧都係搞呢個一啲叫做係古物，呢啲係啲古董嘅。咁佢咧就有個老人家嚟，佢都話咧做嗰個聯盟。有個即係個呢叫係嗰啲聯誼會咁啦。佢點講咧？佢話其實咧，我哋買咗咁多嗰啲寶貝係咪？我哋覺得寶物啫。一走咗之後，啲後生嗰啲接住嗰啲哇垃圾嚟嘅，掉咗出去。咁佢話咧又驚啲人咧就走嘅時候咧，啲後一輩承繼唔到啊。佢所以咧就揾一個咁嘅會咧，就話佢哋希望咧在生嘅時候咧，希望佢拎出嚟。可以賣啊，點樣都好。佢話俾啲留落啲喜歡嘅人，就冇咧到時咧走咗之後咧，好心痛嘅啲人話，一個名畫當個爛紙俾人哋，個個都濕咗又開心。咁但係佢嗰個在生嘅人，就係寶啫，死咗之後啲後一代就當人哋都係落垃圾啦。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民間上對呢啲咁樣嘅古物咧，做一個適當嘅一個交流，都係可以一個方法，即係等佢個寶物咧。還原翻佢應該有嘅作用嘅，識得俾人欣賞嘛。寶物都好慘嘅，放咗度，如果打埋箱，佢都悶嘅其實。所以我哋希望咧多啲機會出嚟咧可以。咁我覺得呢個活動呢個好啦。咁我就今日好幸福，即係好幸運認咗認識咗
阿馮師傅啊兩位，咁啊所以咧希望多啲有啲可以參雜下佢。OK，多謝你。其實多謝。